房仔一個大單位，揾我哋個業主咧，佢就啱啱裝修嘅，一拆開咧就發覺到處漏水。呢啲黑色嘅依一浸嘢咧，其實之前咧就到處滴水嘅，嗰度又滴，呢度又滴，成灘都係水嘅。條喉咧，佢之前咧呢度有水，佢就開咗個窿，去科水落去。主要呢個漏水嘅原因咧，排水管同埋外牆咧都有關聯嘅。依家咧就同佢修補晒啲裂縫，將啲水逼咗出去。另外咧做翻個防水結構。咁你見到依家咧冇滴水同埋乾嘅啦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講一講第二個問題。其實以前舊式同新式依家都好中意用紅磚嘅，紅磚啲罅位咧非常之多嘅，佢一落雨咧有些少裂縫都會滲入嚟噶啦。用翻我哋個 PS300S 嗰個工藝咧，就做翻個水兜。咁你見到咧依家係滴水不沾嘅，係完全佢係乾嘅。仲有第三個問題，咁之前咧依條喉管咧由依度去到底下咧30cm咧，佢有成最少1cm 嘅裂縫。咁我哋咧就幫佢修補翻，用翻我哋個納米級氣凝膠。咁其實依家咧完全係乾嘅啦。咁呢一節喉咧都係唔需要去搞啦。其實好多外牆嘅問題，好多時候物管同業主會你投訴完，佢又未必理你。但係呢啲工藝咧就可以將啲水逼翻出去外牆，經過外牆去走翻，就唔會影響到你自己個單位。咁我哋選用呢個材料都係我哋自己嘅工藝體系嚟嘅。